今日突然間咧，早餐想食蝦堡喎，所以決定試下整啦。好彩屋企仲有包蝦，通常咧都會拎去洗一洗，好似咧覺得會乾淨啲。又係呢個手動攪拌機出場嘅時候啦，將所有蝦放晒落去，蝦咧就比肉類容易攪好多，好快咧就已經攪到爛晒啦。我嘅調味咧就非常之簡單啊，淨係落咗黑胡椒同海鹽，調味料落咗之後咧，記得要攪多2下，咁樣先至會均勻嘅。攪完咧就將啲蝦拎上手，打佢幾下，咁樣就會變成一個波，再將佢壓成一個餅。落油啦，起鑊開始煎啦。個蝦餅咧望到好似係濕咗啲，不過應該煎到嘅。大概咧煎咗5至10分鐘左右，兩邊咧就會金黃色噶啦。因為咧我屋企冇焗爐啊，但係咧又想麵包脆口啲，咁所以咧我只好將個麵包放落去個鑊嗰度煎一煎，唔使2-3分鐘啊，個麵包就可以噶啦。發現咧屋企仲有芝士喎，所以咧加埋落去，咁樣咧個蝦堡應該會好食好多噶啦。芝士溶溶地咧就放埋蝦上去，要放多塊芝士，因為芝士咧可以黏住啲食物啊。咁樣食嘅時候咧就會冇咁狼狽啦。蝦嘅漢堡咧就搞掂啦。不過咧想炒多個蘑菇同生菜，菇咧同埋生菜我就冇落任何調味料嘅。兩種材料咧都算係快熟嘅，所以3至4分鐘咧就可以上碟噶啦。2個蝦堡加碟蘑菇炒生菜，早餐咁就搞掂啦。加多杯牛奶可以開餐噶啦。今日早餐飲嘅牛奶係3.6牛奶。雖然咧我今次選用嘅蝦唔係好靚嘅蝦，但係整完出嚟都好彈啊！